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唐三藏大師啊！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係蠢女人啊！你哋聽住，女人唔會每年都18歲，但係18歲嘅女人呢，每年都會有嘅。我喺度想叫咁多位女人呢，唔好嘥咁多時間喺啲渣男身上啦，應該要更加專注喺自己身上。我身邊見過好多女仔呢，條仔越渣呢，就越離唔開佢嘅。你哋係咪覺得啲渣男會為你哋改變呢？但係其實男人係唔會變嘅，男人係好專一嘅，男人係永遠都淨係中意啲新鮮後生靚女大波。佢當初睇中你可能都係因為呢幾樣嘅咋，但係好多時咧，你明知佢哋渣咧，都係要中個頭埋佢哋個樹。好啦，到最後真係俾個渣男分咗手啦，就周圍係咁講個渣男點樣衰，點樣衰，點樣衰。但係其實你哋一早知嘅喎，就算身邊嘅人點樣同你講，點樣救你咧，你哋都係永遠都唔會聽。因為沉船嘅人咧，只有自己可以救自己。你哋要記住，男人嘅嘴，廁所嘅水。如果你想一個男人永遠都對你有新鮮感咧，得一個方法嘅啫，就係永遠都唔好俾佢搞啦。咁你就永遠都好新鮮啦。因為就算幾靚嘅女人啊，一俾佢哋搞完之後咧，你都會變咗一個好普通嘅女人嘅啫。所以我好希望你哋好好專注喺自己身上，唔好再嘥時間喺啲渣男身上啦。阿彌陀佛。